唔知大家有冇試過，當你返工返到好攰，面對好多工作、好多壓力嘅時候，仲要面對個衰老細。當你拖住疲憊嘅身軀放工嘅時候，不禁呢要嚟到去問，究竟邊個發明返工呢一樣嘢？然後呢，當你知道原來係亞當令到你要返工嘅時候，你呢真係好想咒詛亞當呢個人。不過你有冇諗過，其實可能返工未必係亞當發明出嚟呢？大家好，我係 Shipman。呢個頻道主要係同大家分享基督教書籍嘅內容，透過簡單嘅方式，我哋去明白書入邊嘅內容，幫助我哋將信仰融入人生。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啊！今日呢，我哋會繼續嚟到去睇呢一本書《工作魅力》，佢呢會幫我哋嚟到去將信仰同埋工作嚟到去一齊融合，幫助我哋呢能夠喺工作裏邊重新嚟到去尋找翻我哋嘅意義。首先呢本書呢，我哋今日會嚟到去集中睇第一部分啊。呢一部分呢，佢講出咗工作其實係上帝嘅設計一部分。特別呢一開始呢，佢講到工作其實唔係我哋想象中嗰種必要之惡。佢話呢，工作唔係懲罰啊，而係一開始呢，上帝俾我哋嘅恩賜。可能呢一個位呢，當我哋嚟到聽嘅時候，我哋都會覺得好難接受啊。不過呢，作者佢喺創世記裏邊一開始嘅時候，佢嚟到去睇上帝用6日去創造呢個世界。當佢嚟到去照管呢個世界嘅時候呢，佢嚟到講，原來上帝嗰種嘅創造就同工作係同一種性質啊！而且呢，佢甚至嚟到去喺1章31節，上帝呢去睇創造嘅時候呢，佢一切都覺得好好。佢呢就好似一個藝術家咁樣去享受、去經歷自己所創造嗰種嘅成品。佢呢仲叫人呢喺伊甸園裏邊呢要嚟到去耕種看守。所以可以睇到呢，工作其實係天堂裏邊嘅一部分。上帝去創造，佢亦都去享受喺呢個創造裏邊。其實喺我哋工作裏邊呢，我哋嗰種嘅成功感呢，我哋就係經歷緊呢一種經過創造而帶嚟嗰份嘅成功嘅感覺。而呢一個嘅經歷，其實都話緊俾我哋知啊。我哋係按住上帝嘅形象嚟到去被造，上帝嗰種嘅創造力，佢喺工作裏邊去得着嗰份嘅成功感，都好似 DNA 一樣喺我哋生命裏邊。我哋當去工作嘅時候，我哋同樣都可以喺裏邊去發現到工作帶嚟嗰種嘅滿足感。不過咧，作者佢同樣嚟到去強調啊，佢話咧，工作其實只係我哋生活嘅一部分。上帝咧，佢喺6日嚟到去創造世界，但係佢喺第7日嚟到去經歷安息。工作同埋休息之間不斷嚟到去平衡，呢個係上帝設計俾人嘅規律，絕對咧唔係我哋可能嚟到去諗，將工作可能我哋放到喺我哋生命裏邊好重要嘅一部分。譬如對男士特別係，我哋覺得男士應該事業為重可能甚或乎喺教會有時我哋都會即係將男士我哋將侍奉看到好重教會為優先，工作為優先。但係喺聖經裏邊呢，佢唔係咁樣睇啊。聖經裏邊呢，上帝佢有工作，亦都有休息，佢喺裏邊呢俾咗一個平衡我哋，所以喺裏邊呢，佢俾我哋嚟到去知道工作係上帝嚟到去設計，而且無論我哋喺地上邊去從事乜嘢工作都好呢，呢一個都係上帝俾到我哋去一個嘅心意嚟啊。去到呢度呢，雖然我哋知道工作係神設計啊，不過咧我哋仍然有一個未解決嘅問題，就係點解神要設計工作俾人類呢？呢個問題咧，去到第2同埋第3章呢，都有嚟到去講噶。特別呢，作者嚟到提到一個觀念啊，就係工作係一個耕耘啊。上帝話呢，我哋喺地上面呢，要去治理同埋開發。喺創世記1章未犯罪之前呢，上帝已經俾咗呢一個嘅看管地上邊嘅責任俾我哋。亞當呢，好似一個園丁咁樣嚟到去種花。
佢咧慢慢嚟到將世界變得更加美好。同樣咧，工作其實都係一樣，我哋喺地上邊呢，都係好似去耕耘緊呢一個世界。我哋喺地上邊可以有唔同嘅工作、唔同嘅角色，我哋咧都係慢慢嚟到去將呢個地上邊變得更好。套用翻頭先園丁嘅比喻，就好似上帝俾咗一粒種子俾我哋咁樣，我哋慢慢嚟到去澆灌，慢慢咧嚟到去料理，最後咧令到呢一棵花咧可以慢慢嚟到去變好。當然我哋嚟到去好似一個園丁咁樣嚟到去耕種呢個地上面嘅時候，唔代表上帝就嘅設計係唔完美，唔代表要我哋一同嚟到去即係令到呢個世界更好。當然都係嘅，但係上帝佢睇每一個部分嘅創造呢都係好，無論佢係一粒種子，佢開始係發芽，佢最後去開花結果，上帝都看佢嘅創造為好。同樣佢好想我哋有份去參與喺呢一個上帝嘅創造裏邊，佢讓到我哋喺呢個地上面可以做唔同嘅工作，去從事唔同嘅行業，以至我哋喺呢個世界裏邊呢，我哋可以有唔同色彩同埋秩序，就好似上帝嘅創造一樣，好多元化，有唔同嘅動物、唔同嘅植物。同樣人喺唔同嘅地方都係一樣扮演緊唔同嘅角色嘅時候，就帶嚟咗嗰種嘅多元化同埋精彩。所以既然工作係上帝嘅心意，上帝要我哋喺唔同嘅角色裏邊去參與嘅時候，咁就帶到落去我哋另一個書裏邊嘅觀念，就係我哋喺工作裏邊有我哋嘅尊嚴。上帝嚟到設計人嘅時候呢，佢俾我哋有工作。呢個呢，工作帶嚟到我哋一種嘅尊嚴啊！呢個呢，同我哋一般嘅想法好唔同啊！我哋呢覺得有錢人唔需要工作，我哋打工仔嘅目標可能就係希望揾夠錢，我哋就可以唔使返工，唔使做。呢一個呢，令到我哋呢睇工作呢變咗一種好似一種過度嘅性質，去帶到我哋去到一個唔使做嘅地步。所以可能我哋有錢或者我哋去到一個地位嘅時候，我哋就會看輕咗一啲嘅工作。但係咧喺聖經裏邊嘅角度呢係唔一樣。聖經裏邊呢俾我哋有一個角度，就係我哋每一個人呢喺唔同地方都可以帶嚟價值。我哋每一個人呢，當好似上帝嚟到工作嘅時候呢，我哋就反映緊上帝形象。所以所有嘅工作，唔論你係一個掃街嘅人，或者你係一個 CEO 都好，你都能夠喺呢個地上邊呢嚟到去帶嚟一啲嘅價值。上帝呢透過我哋嘅手嚟到去照顧呢一個世界。喺書入邊呢，佢曾經講到呢一個嘅夫婦，一對夫婦嚟到開公司，俾一啲嘅人喺裏邊嚟到去工作，特別係一啲有需要嘅人，一啲殘疾嘅人士。呢一對夫婦呢，讓到呢一啲嘅殘疾人士呢，佢哋能夠喺工作裏邊呢，去經歷到尊嚴同埋滿足感。呢一個就係上帝嘅心意。上帝去設計人有工作，讓到人喺工作裏邊能夠反映上帝嘅形象，而最後去到一個最後嘅工作嘅方法，或者帶嚟價值嘅方法，就係工作係可以嚟到去服侍上帝同埋其他人。聖經咧喺詩篇145篇咧曾經講過，上帝咧會藉着即係唔同嘅人咧嚟到去供應萬物嘅需要。上帝咧佢冇直接嚟到去透過自己嚟到去俾人有機會嚟到去有唔同嘅供應。反而咧，佢係透過我哋唔同嘅人呢嚟到去供應其他人嘅需要。譬如好似農夫咁樣，佢努力耕種，佢能夠供應其他人有足夠嘅食物。醫生佢可以嚟到去透過自己嘅手，讓到人得到健康。上帝透過醫生嘅手去醫治人。甚或乎可能係清潔嘅工人，上帝透過佢哋嘅手去保持呢一個地方嚟到去乾淨。書裏邊呢講過馬丁路德話我哋係上帝嘅手指。我哋可以用唔同嘅崗位去服侍人，同埋榮耀其他人。呢一個部分呢都提醒咗我哋，工作呢其實我哋唔係淨係為咗兩餐食，我哋唔係淨係為咗我哋有足夠嘅需要。當然我哋有人工，我哋可以得到我哋需要嘅物質。但係其實工作裏邊更加大嘅部分係我哋嚟到去回應上帝嘅愛同埋愛鄰舍。曾經有神學家講過，冇任何一個愛鄰舍嘅方法重要得過我哋努力去工作。你諗下，其實都係嘅。
如果我哋喺工作裏邊，我哋唔好好嚟到去發揮我哋所長，唔好好嚟到去做好我哋呢份工嘅時候，其實我哋損失嘅唔單止係我哋自己，唔單止係公司，甚至乎呢個地上邊有一部分嘅人，佢唔能夠得到佢所需要。譬如如果有農夫，佢唔好好種菜，我哋就唔能夠得到嘢食。醫生佢唔好好救人，我哋會喪失生命。清潔工佢唔好好嚟到去清潔呢個地方，我哋就唔能夠喺一個乾淨嘅環境嚟到去居住。所以其實上帝去設計工作嘅時候，係俾我哋一齊嚟到去照顧呢一個嘅世界嘅機會。所以第一部分簡單嚟講呢，呢一度講到我哋工作係上帝嘅計劃，佢讓人呢可以重尋我哋嗰種嘅尊嚴，我哋揾到人嘅價值同埋我哋嘅尊嚴所在。我哋喺工作裏邊，我哋可以耕耘呢一個世界，一齊呢嚟到讓到呢個世界更加美好。同時我哋透過工作，我哋去服侍其他人，我哋去愛其他人。喺香港呢一個生活壓力咁大嘅地方呢，我哋好容易會覺得工作係一種負擔。但係呢，第一個部分一本書呢話俾我哋知，俾我哋一個新嘅角度，工作係上帝俾我哋嘅恩賜，亦都係同佢一齊嚟到改變呢個世界嘅機會。我覺得呢本書一開始呢俾我哋一個非常大嘅新嘅視野。我哋其實都好需要一種嘅意義感啊！人呢，我哋喺地上邊呢，如果我哋冇貢獻感嘅時候呢，我哋會失去咗一種生存嘅動力，我哋會覺得我哋自己一無是處。而工作就係一個機會，俾我哋嚟到去有嗰種經歷、創意帶嚟嘅成功感，同埋嗰種價值所在。我記得咧自己之前呢曾經試過裸辭嘅經歷啊，我呢大概裸辭咗1個半月左右嘅時間。初頭半個月呢，我覺得好正啊，因為呢過去返工好辛苦，俾同事俾上司，俾一啲嘅客嚟到去壓榨嘅時候呢，我自己都覺得好辛苦，所以呢，我要裸辭嚟到去放假。頭半個月呢，我覺得哇，簡直係一種釋放，可以每日喺屋企瞓到自然醒，可以做自己中意做嘅事。但係咧，當時間慢慢過去嘅時候咧，去到半個月之後呢，我開始覺得咧喺屋企咧百無聊賴，冇咗嗰種意義感嘅時候呢，我慢慢咧嚟到去失去咗人生方向。去到最後呢，我真係頂唔順，好快好想有一份新嘅工作。呢個呢，就正正係回應緊呢一個部分，上帝設計人嘅時候呢，我哋係需要嚟到去貢獻，需要咧嚟到去服侍上帝同埋呢一個地方。所以呢本書講得好啱啊！即係工作唔係一種必要之惡，而係上帝俾人嘅一種恩賜。不過你去到呢一度呢，仍然有一個問題係未解決。我相信呢，大家都會嚟到去問：如果工作係上帝恩賜嘅時候，點解工作會令人覺得痛苦，會覺得冇意義呢？或者好似開頭咁講，我哋都會不自然，我哋好想嚟到去就助工作，甚至呢，我哋好想快啲賺夠錢唔做嘢。呢個問題呢，去到下一部分呢，呢本書嘅作者呢就會嚟到去為我哋嚟到去解答。我哋呢留翻去到下一次，我哋再一齊嚟到去討論究竟點解工作會令人覺得痛苦同埋冇意義啊！我哋今日呢暫時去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聽。如果你覺得呢啲內容都對你有用嘅話，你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支持我哋嘅頻道。我哋下次再見啦！願上帝祝福你嘅工作同埋生活。